呀呀，爸爸，吉卡哇、卡哇치吉卡哇、卡哇치究竟係吉卡哇定卡哇치呢？分什麼名字？說！最近咧，香港尖沙咀咧就出現咗一個奇景啊！喺海港城對出五支旗杆附近咧，有成過千人打蛇餅排長龍，有人拖喼，有人瞓街，有人成晚唔食嘢唔去廁所，就係為咗死守嗰條隊。究竟為咗啲咩？唔通有錢派？錯啦，就係為咗搶手掌 size 咁大嘅 Chiikawa 公仔。嗱，究竟點解呢個 Chiikawa 熱潮咧可以咁紅，大旺咗香港成個 Chiikawa 經濟咧？咁其實睇翻咧，我手掌 size 咁大嘅一隻 Chiikawa 嘅公仔啦，咁佢喺二手市場咧真係有市有價噶。咁見到有黃牛黨咧，其實不惜咧用500蚊一個嘅人頭咧去到排隊啊，叫啲人咧就幫排隊啦，就入去搶呢3隻公仔噶。咁因為咧佢每隻公仔咧其實每人只係限購一隻嘅啫，咁所以咧令到咧佢嗰個即係黃牛大軍嘅隊伍咧都相當之人強馬壯噶。咁今次咧就見到個主辦商咧就好識玩啦，即係佢就知道為咗趕住啲黃牛黨啦，就利用到呢一個即係問翻佢知唔知一啲 fans先知嘅問題，咁如果佢答唔出嘅話咧，就要離開個隊伍。咁呢一招咧，我覺得係相當之有用噶。咁真係有啲黃牛大媽或者大叔咧，唔識答個問題啊，將 Chiikawa 變成 Kawachi， 咁就俾人逐出咗隊伍噶。呢個 Chiikawa 經濟咧，真係帶旺咗成個香港嘅消費市場啦。咁究竟呢一隻咁 Q 咁可愛嘅公仔咧，有啲咩魔力咧？嗱，首先咧，佢嘅故事咧就係好貼地嘅，佢唔係講啲咩熱血夢想嘅一個故事，佢係講一啲生活嘅寫照，係一個好貼地嘅故事嚟嘅。佢會打工啦，佢有人際關係嘅焦慮啦，佢會去捱肚餓啦，佢亦都會去討伐怪物㗎。咁個生活咧，其實又唔係話好如意、好美滿㗎。咁好多人咧睇完之後就覺得好似我哋而家嘅現實生活寫照。但係咧，呢3隻咁得意又可愛嘅公仔咧，佢哋從來咧都唔會因為遇到困難而氣餒㗎，反而係好正能量嘅積極向上嘅態度。咁所以咧，有 fans 睇完之後咧，就對佢哋愛不釋手啦。唔少人睇完之後咧，都俾佢哋嗰股正能量感染咗咧，而對佢哋嚴重入坑㗎。咁同埋咧，隻公仔咧炒到2-3千蚊咧，你覺得而家嘅人咧真係咁多錢去消費？而係有個現象喎，見到而家嘅人咧係從以前嘅產品消費啦，傾向去到情感消費㗎。咁以前我哋買一樣嘢咧，會追求佢個產品本質啦，或者名牌嘅牌子本身啦。但係而家買一樣嘢咧，佢表面上係一隻毛公仔，但係其實佢帶到俾我哋嘅係一種即係情感上嘅價值。點解咁講咧？咁有啲人咧就見到佢就覺得係自己嘅生活寫照啦，附加咗一個情感喺上邊啊。咁然而咧，令到佢買咗之後咧，佢係一個自我取悅嘅感覺㗎。咁所以咧，有好多即係中意佢哋嘅人咧，就會尋求一個即係精神上嘅滿足啦，然後不斷課金咧去買佢哋嘅產品。咁所以咧，啲人咧可能唔止買一隻公仔，然後買一堆公仔，令到 Chiikawa 經濟咧喺香港持續蓬勃咁發展㗎。與其咧，我哋笑啲人咧，即係亂買公仔唔識儲錢。不如咧都學下佢哋點樣去自製快樂。買炒價公仔又梗係貴啦，咁但係其實如果你排隊搶嘅話咧，隨時都可以搶到原價噶嘛。咁呢一種即係自我自製快樂嘅一種心靈上嘅安慰咧，其實真係有錢都買唔到噶。咁喺而家充滿一個即係比較負面情緒較多嘅時代啦，其實可以為快樂埋單咧，都係一件好事嚟噶。亦都算係消費市場上邊嘅一股正能量。與其咧，我哋成日都覺得咧，即係港人鍾情不想消費或者其他外遊消費令本地嘅零售市場遇冷啦，倒不如咧就趁住而家有呢個 Chiikawa 經濟咧，令到香港嘅消費市場咧可能再次蓬勃起來㗎。大家又覺得咁樣排隊買公仔值唔值？我就覺得快樂係無價㗎啦。大家如果對我哋嘅影片有啲咩意見，都歡迎留言俾我哋。如果中意我哋段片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，同我按訂閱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una.